喂，好，同大家再跟進個市況啦。咁星期二嘅時候呢，錄緊節目嘅時候啦，就個美股呢，就係跌緊85度嘅啫，跟住然後呢，夜晚就越跌越急嘞噃，跟住然後就跌到最多好似係260幾啦，跟住埋單計數都係200幾嘅。咁但係港股翻到嚟嘅時候呢，留意翻一樣嘢喎，其實你睇翻夜期對比翻個水平啦，即係夜期收嘅時候咧，港股夜期收嘅時候，咁啊美股咧其實係冇咁傷嘅，即係話美股收嘅時候咧已經係再跌多咗少少，但係港股翻到嚟咧睇清楚啊，係高開㗎，即係你唔好理佢係高開個幅度有幾大先，咁呢度睇咧其實都應該高開咗160點到啦，不特止喎，佢高開完之後咧。再係拱上去嘅，咁即係其實而家so far睇落去呢，就下方個支持呢應該230係唔錯嘅。咁然後睇埋星期三啦，成日個盤啦，其實都比較係悶少少嘅，即係全日波幅都係得200零點到。咁但係呢，就睇一睇翻個完咗成日之後啦，個未平倉數呢。就反而有啲少少嘅啟示嘅，咁呢度加倉啦，加4000幾張，其實都算係一個偏大啦，即係唔係話好大，未去到6000張呢啲咁嘅水平嘅，咁但係都叫做比正常睇開嘅叫做係一個屬於嘅偏大嘅水平啦。咁其實就反映一樣嘢嘅，即係呢個未平倉啦，咁一定係有人買同埋有人賣啦。咁而家就係點樣去判斷究竟係買嘅力度強，定還是係沽嘅力度強啲啫？咁其實睇翻呢邊呢，即時個盤呢，你就會發現啦。首先我先講嗰樣嘢啦，就係高開㗎啦。OK，另一樣嘢呢，你就會見到美市嘅時候呢，嗱3點啦，跟住後就自由行㗎嘛，通常跟住後係洗落去嘅。洗完落去之後呢，死唔去係彈翻上嚟咁樣去收㗎。收嘅時候呢，個位呢，仲要係好靚嘅喎，係升住嚟收嘅喎，咁所以從呢一個即係從高開呢樣嘢啦，同埋嗰個形態上睇呢，我初步就覺得應該係買嘅力度呢，個 buy force 呢係會比較強少少嘅，即係其實個市況呢就唔太差嘅，即係 so far 都仲係正面嘅，230呢個位應該係守得住嘅。咁然後就聽日個市況啦，好多人都會預話中秋節啊，啲人就會靜啦，或者沽翻啲貨出嚟咁樣啦。其實我覺得唔似係咁樣噶。你個個係咁預嘅時候呢，即係第一樣嘢啦，個個咁預嘅時候呢，就唔會係咁噶啦。咁第二樣嘢呢，其實就同呢個嘅港股通啦，呢樣嘢係有啲關係嘅。咁我哋首先知道啦，睇翻個故事先，就係9號嘅時候啦，就係一個單日轉向啦，即係升到上最高位，然後掟落嚟啦。之後嗰晚呢，就美國佬就踩到腳，然後翻到嚟呢，咁我哋就低開一個幾明顯嘅幅度啦。跟住後不特止喎，然後係再洗落去噶嘛 ，OK。咁然後洗完落去之後呢，收嗰個價呢，就係大概係23290呢啲咁嘅水平。咁你睇翻嗰日呢個港股通呢，如果你就咁睇個餘額嘅話呢，其實就用剩好多嘅，係啦，咁就用剩咗係84億啦。但係其實你睇翻，如果睇呢邊呢，睇翻個 detail 少少呢，你就會發現呢，其實嗰個買入嗰個嘅額呢，都唔係話細嘅。其實喺即係咁樣插落嚟嘅情況下呢，都係有啲大媽衝入嚟，係願意買嘅。咁點解個餘額會咁多呢？因為同樣地都係有人沽啊嘛。咁好正常啫。人哋嗰幾日假期又冇，即係冇得炒啦，叫做對佢哋嚟講冇得炒啦。咁我沽翻啲嘢出嚟，
咁然後等放完假星期一翻嚟見到，咦死唔去喎，然後我先再買，咁都好合理嘅。咁但係如果純粹淨係從買入嗰邊嗰個數咁嚟去到睇咧，其實你見到係唔差㗎，即係枕住都係8月開始咧都係50-60億咁樣數㗎。咁如無意外咧，呢班大媽嘅買嘢手法咧，你都知係唔問價數，係咁攞數，係咁樣做㗎嘛嚇。咁你只要睇翻啦，其實12號嘅時候嗰個嘅低位啦，其實係最低收啦，叫做就係呢個23290。咁如果我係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喺個196嗰啲位掃上嚟，又脫歐嘅開始掃到而家，亦都掃到230幾啦。咁掃上嚟嗰個當然唔係我同你啦，就係啲大戶啦。大戶掃上嚟嘅時候，咁掃得咁辛苦，而家有個調整要掟翻落嚟啦。咁我明知班大媽咧喪嘅，唔理價嘅，係咁攞嘅。你估佢哋會唔會俾星期一嘅時候翻到嚟係低過呢個水平嚟俾佢哋買平貨呢？我自己就好即係有個咁嘅假設啦，即係唔係純粹睇個成交量啊或者形態咁睇，即係純粹睇個嗰個嘅行為上咁去睇。咁如是者呢，其實我覺得呢應該聽日即係15號呢個市況呢，就並不如市場般預期咁樣靜嘅，甚至乎佢係有機會呢係抽上去，抽到邊個水平呢？最起碼係高過呢個23290呢個水平嘅。咁但係你睇翻，如果今日啦呢個位呢就好關鍵嘅，呢個嘅2328。即係其實都係23290嗰啲咁嘅水平啦。嗱，你見到啦，係呢個唔係大位嚟㗎，最高位反而先唔大嘅。你見到咧，一口、兩口、三口、四口立收市，五口，呢五口咧最終都係過唔到嘅。特別係呢一口3點呢口，點啱講咧？你睇一睇3點嗰口你就知，1分鐘圖嚟嘅呢個。3點過後，幅圖咧，我話俾你哋，你而家出到嚟就係咁樣啦。盤中係點樣嘅咧？嘣一聲，跟住嘣一聲，係咁樣啊！喺1分鐘圖裏邊，成個形態就係先升上去，跟住我好急插翻落嚟，死唔去彈翻少少收，係咁樣啊！個成交仲係1200幾張嘅。咁即係其實如果從呢個形態咁睇咧，升完上去冇力打翻落去，跟住又洗落去咧。其實睇翻呢度之前4口啦，就應該有個相對較大嘅沽壓喺呢個水平度嘅。咁如果聽日咧衝得破呢個嘅2328嘟啦，23290啦，咁即係其實係呢一個嘅收市水平啦。我會覺得係應該要再拱上少少嘅。如果佢真係有心個市往後係要再上的話呢，其實應該拱到234至235呢啲水平啦。咁啲大媽就買唔到平貨啦，即係嗰個行為上啦，佢哋有機會去咁做啦個莊。另一樣嘢就係美國佬嗰邊啦，即係比較麻煩少少喎，因為其實而家都叫做弱啲，咁啊而家收咗市啦，最終都係即係升過啦，即係開頭段嘅時候，尾段就洗翻晒落嚟啦，咁最終都係30幾點，咁但係咧就都好彩地啦，呢度都係平咗隻腳嘅，即係都未穿嘅。咁啊嚟緊其實嗰個加唔加息嗰樣嘢咧，反而我就唔係咁擔心。我反而擔心呢樣嘢咧，就係阿希拉里嗰個健康狀況，即係始終有翻咁上下年紀咧，啲病痛嗰啲嘢真係好難講。你睇下何生咁有錢都好啦，都係要中風嘅，咁啊呢啲就好難搞啊！即係我諗市場上即係其實即係加息嗰個炒作就多於實際影響啦。我覺得其實
最大嘅不明朗因素咧，其實係反而呢、個，你睇下佢真係唔係好掂喎。你睇下呢邊啊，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即係嗱呢啲咧就叫打直行入去，打反台翻出嚟啊！呢啲啊，你大家睇睇嘅幾唔掂啊！大家睇下啦，睇下佢嗱，撲死佢啊！你真係啊！嗱，跟然後呢個咧好搞笑喎！呢個有人揾到咧話你懷疑呢個係替身嚟喎。點解咧？你好鬼無聊喎！啲人真係睇人哋啲手指，咦？點解？點解佢個食指好似長咗咁樣嘅咧？真係唔係好掂啊！呢度有個健康嘅問題，但係我相信咧，即係其實都嗰邊就即係都諗緊計啊！即係就算佢唔掂都好啦，我諗唔會特朗普自動當選啩，應該係推過第二個人出嚟選咁樣啦，又搞一輪，應該係咁樣啦。佢哋嗰邊係部署緊啊，但係始終都係比較窄細少少啊。呢個就係短期最不明朗嘅因素喺美國嗰邊。咁但係睇翻港股呢邊呢，就我自己就比較樂觀少少嘅。因為睇一睇呢邊啦，其實個美匯咧就強咗嘅美元指數。咁呢個匯率呢啲咧就係一個相對嘅強弱嚟噶嘛。咁個美元指數係強咗嘅時候咧，理應咧個港匯咧係弱咗嘅。咁你見到啦，港匯係弱咗少少啦。但係如果係真係咁短時間內係真係話轉到好差嘅話呢，就唔應該係弱咁少嘅。其實佢呢個弱咗嘅幅度呢，只係反映翻個美匯指數強咗少少個因素出現啫嘛。咁即係話其實個港匯呢係冇乜大變動嘅。如果喺呢個 chart 上面去睇，另一樣嘢呢，其實就係呢單嘢。咁嚟緊呢隻就超級巨無霸啦，咁又佢集600億到嘛，其實原本佢係諗住集100億美金嘅，即係應該係780億港紙度。咁而家集600億啦，咁個都好大嘅啦，其實都好似話係近唔知幾多年裏邊最大嗰隻嚟㗎。咁通常有啲咁大型嘅 IPO 上呢，個市係唔會差得去邊嘅，因為如果佢差嘅話，佢定價實定得唔好啊嘛。同埋你睇清楚呢邊先，係邊個幫佢做先得㗎，大佬？你睇下呢扎人幫佢做啊嘛，咁實護航實頂住啊！即係如果美國嗰邊咧，唔係太差嘅話咧，我相信港股咧，應該230呢個水平呢個承接力係會唔錯嘅，但係就即係大家都係小心啲啦。始終14萬張嘅 OI 喺度，咁如果咧冇信心嘅，即係唔想同佢搏嘅，咁啊梗係過個開心假期啦，過個靚中秋，食個靚月餅就算數啦。咁但係譬如如果我覺得短期其實都唔太差嘅 ，OK 嘅，你亦都驚佢聽日有機會，即係如我所言咧，係抽上去走甩嘅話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咧，短線嚟講咧，超短線啊，即係你講緊搏一個禮拜啊，嗰啲一兩個禮拜嗰啲咧，其實可以開第一注噶啦。因為如果佢真係上翻234啊、235嗰啲位咧，你又冇嘢可以做噶啦，你又係等另一個機會嘅啫。係咯，咁大家就睇一睇啦，拭目以待啦。